養講座，咁就係控糖妙法。咁我相信應該冇大家都係入啱嚟嘅。今晚咧，我係大家嘅主持人，我嘅 Esther。咁咧，其實早前咧係有個實體嘅同樣名嘅講座嘅喎，咁先至發現咧，原來好多人都會關心糖尿病啦，或者係高血糖嘅健康情況。當其時咧係現場座無虛席，係有啲朋友直情嚟到咧都入唔到去，我自己都係其中一個嚇。咁上次咧嚟到入唔到嚟嘅，真係唔好意思啦。咁咧有大會咧有見及此咧，係咁快嘅一個時間咧就安排咗今晚一個線上嘅講座，係啦。咁雖然咧係濃縮咗少少教會，但係咧我見到啦，我會相信係大家兩位講者嘅準備咧，依然係咁認真同埋專業嘅。咁而今晚嘅講者咧，依然係兩位 Sam Sir 同埋 Angela Choi 嘅。咁應該有啲新朋友咧，可能未認識兩位朋友嘅。咁咧就等我簡單介紹下佢哋先。嗱，Sam Sir 咧就係一個國際註冊體適能教練，兼且咧佢係我哋 Body Fit 體重管理中心裏邊嘅營養總監同埋總教練。而另外 Angela Choi 咧就係本身嗱都好出名，就係我哋個年代會嘅年代9A 狀元啦。另外佢亦都係我哋 Body Fit 裏邊嘅體重管理教練兼講者，仲有佢係一個中國營養學會裏邊嘅健康顧問。所以咧就兩位都好有實力去為大家講解呢個題目。咁首先請 Sam Sir 出場為大家講解，唔該。Hello，各位朋友，大家好啊！好高興今日咧星期日嘅晚上咧，已經爆滿啦！我哋個 Zoom 呢個 meeting room，多謝大家咁樣抽空都去注意呢個主題。我相信因為大家好關心控制血糖係咪？因為的確係嘅，香港咧嘅糖尿人口就係都有10%，有10%嘅人口，70幾萬人。陣間你啲資料俾大家睇睇，糖尿疾戒嘅前期糖尿病嘅人都好多。咁記住聽到底喎。今日嘅聚會咧，會有好多重點係呢個聚會結尾嗰度會有彩蛋俾大家，有好好嘅食療分享，同埋有啲同大家好有關係嘅一啲嘅support 嘅課程係有優惠嘅。聽到最尾。好啦，跟住我而家撳一撳先。OK， 係啦，今日我哋主題叫控糖妙法啦，咁就對抗糖胖症。咁呢一個咧，其實咧就香港咧嘅醫學界啦、西醫嗰度啦，亦都會有一個會係啦，就係針對咧就係肥胖症嘅。咁就2003年嗰陣時已經成立咗啦，就係去想擊退糖胖症，即係糖尿病加肥胖兩樣嘢加埋。咁兩樣嘢加埋要科學化啲咧，就梗係要有啲數據啦。點為之肥胖？點為之糖尿咧？一陣間都會同大家去分享嘅。咁係咪一定肥嘅人先有糖尿咧？當然唔係啦。咁我俾數據大家。下一張。Okay。好嗱，而家咧睇翻啦，呢個就係一個 basic 嘅資料俾大家，就係世衛咧就係定翻亞洲人個 BMI 就係18.5至22.9。注意啦，呢個就係一個我覺得有時好籠統嘅一個數字，因為佢冇計一個人個重量係來自肌肉為主定脂肪為主，但係一個亦都係參考指標。如果去到25咧 BMI 咧25或以上咧，就可以列為肥胖症啦。咁但係我更加關心就係大家去睇下個脂肪率，男士建議百分比就係脂肪率就係14至23% 啦，女士就係17至27%。簡單啲，大家可以今晚呢個功課落堂之後咧，度個腰圍。男士如果度條腰圍，如果過咗90 cm 35寸半啦，女士過咗80 cm 31寸半咧，就注意喎，應該係我哋話叫中央肥胖。但係好鼓勵各位朋友可以嘅約翻今日俾條 link 你嘅朋友咧，可以嚟我哋 centre 嗰度，我哋有 InBody 770嘅一個好高端嘅身體分析儀去 check 到好精準你嗰個脂肪比例嘅細胞健康狀況嘅。咁呢個就係一個指標啦。如果 BMI 25或以上已經係肥胖症，再睇埋脂肪率，大家可以 cap 圖。今日咧好多內容，你當一個 notes 咯，cap 圖就得噶啦。好，咁下一張 OK。嗱，呢個特別提啊，因為呢幾年咧開始多咗談論咗肌少症啊，而好多人唔知道肌少症係乜嘢，即係話其實我哋人體咧嘅肌肉咧個高峰期咧最發達嘅時候，大約去到30歲。
30歲開始咧就如果冇積極鍛鍊咧，就開始叫做每年都喺度遞減緊嘅。而我哋肌肉正正就係消耗血糖，我哋血液入邊嘅血糖即係葡萄糖消耗量嘅大戶嚟啊，係啊，消耗好多㗎。咁啊，去到40歲至50歲呢10年咧，已經咧呢10年會下降咗8%肌肉量㗎。記住，肌肉咧代表新陳代謝，同埋佢消耗我哋好多血糖啊。所以我哋成日話積極鍛鍊肌肉嘅人咧，會降低糖尿病嘅風險同埋胰島素阻抗嘅風險咯。咁所以大家一步一步喺嚟緊好多唔同營養班嘅時候咧，你可以留意下點為止或者做 in body。係啊，770嗰部機，我哋呢個數字就係話啊，你有冇啲骨骼肌不足啊，各樣嘢，你問翻你帶嚟嘅顧問，但係好重視一樣嘢，起碼帶出一個訊息，今晚好短時間，就係我哋要積極鍛鍊肌肉，特別已經係過咗30歲之後。好，下一張先。現時咧，全香港咧有70多萬啦。一開場我講就係話有10% 咯，70多萬人有糖尿啦。咁就國際糖尿聯盟咧就估計2030年不久嘅將來啦，仲有5年就會激增到咧糖尿人口13%，92萬左右啦嘅人口就會有。而咧最 update 嘅資料咧就長者之前係65歲或以上係4個有1個人有糖尿，而家發展到咧最 update 嘅資料係3個長者65歲或以上有1個人1/3都有糖尿，而好update 嘅資料亦都證實咗喺專科醫生都講翻原來糖尿病人證實咗佢哋第時會有認知障礙風險。即係又叫做腦退化症啦，係啦，嘅問題咧就會高好多嘅，高70%嘅。咁所以大家要注意啦，呢個息相關嚟嘅，因為70歲打後嘅人咧，10個有1個人會有認知障礙，85歲打後3個人有1個人有認知障礙，原來佢哋同糖尿都好有關係。當事人辛苦，照顧嗰個家人，嗰啲家人又辛苦，咁所以咧積極去處理正視糖尿係好緊要。下一張，咁今日咧都講翻啦，糖尿就有好多併發症，都係如果喺營養療法嚟講，都係同血管有關係啦。因為佢正正就破壞住血管，因為糖化咗啦，會發炎啊，咁又影響到腦部啦，有中風問題啊、腎病啊，咁好多糖尿病人如果控制得唔好，就會進入洗腎啦，呢啲問題。咁就當然你話心血管疾病牽涉到中風嘅，每年有3000人左右，係3000幾人，因為過身死亡率就來自中風。當然同高血壓、高血糖同埋中央肥胖有關。點解我有個盲公竹嗰度篤篤篤嘅幅圖嘅咧？就因為好多朋友，如果你平時家居篤手指7度，持續7度或以上都係糖尿㗎啦，要 check 㗎啦。有時就8度幾咧，就會係乜嘢咧？就係糖尿上眼機會好大。下一張圖先。最主要咧就係而家點解我特別要加呢個 PowerPoint 落去咧？因為而家叫做雪上加霜，因為大家多唔多用手機啊？多唔多用手機啊？有啲話梗係會啦，個藍光幾強啊，佢好影響到我哋視網膜，我哋黃斑部。咁而正正就係糖尿病嘅朋友，佢哋就叫血糖高嘅時候，會破壞咗我哋啲微細血管，包括眼部嘅微細血管。咁而引申一個叫問題就係原本好脆弱嘅血管，佢塞塞地啦，有啲血脂喺度啦，糖化咗發炎，佢會生啲新嘅血管出嚟。新嘅血管大家都知道一定係脆弱啲嘅，嗰啲叫質支循環，即係樹枝打質出嚟，因為佢俾翻我哋隻眼有氧氣有營養。而嗰啲脆弱嘅血管好容易爆破嘅，好容易出血㗎。咁所以咧，而家有啲眼科醫生都好積極咁話都營養護理喎，要俾翻隻眼有葉黃素啊、玉米黃素嘅補充品都有。而家有專科醫生、眼科醫生都會提議補充葉黃素去維持我哋嗰個眼睛個健康咯。係，所以咧我哋要得全城一定要正視肥胖啦，或者肌少症啦，同糖尿嘅關係啦。下一張。介紹一個人物啦，咁就我鼓勵大家咧嚟緊咧 Body Fit 咧22號，我哋有個食住手交流會，會講多啲咩叫 Body Fit。Body Fit 唔係話一個健身 program 嚟嘅，係一個食住手，幫咗好多人去處理咗去糖尿三高嘅問題。我舉一個例子啫，今日阿星255磅，
去進行 body fit 咧個飲食計劃之前，我知各位而家望住隻貓係咪好得意啊？打住個煲呔係嘛，物似主人形啊，中意食嘢。咁嗰陣時咧，佢已經食緊三高藥啦，即係控制要血糖啦、血壓啦、膽固醇啦，食咁多藥，肝酵素當然係好高啦，即係肝臟有炎症嘅出現。咁佢亦都 book 咗促胃手術等等，咁就因為減唔到，咁佢遇到個朋友叫佢嚟學下3堂啫，讀下 body fit 體重管理 DIY 課程啦，去處理下自己三高嘅問題，要正視，係唔係一下做手術同埋不斷俾人加藥？個醫生都話你咁樣肥落去唔掂㗎，255磅，好俾大家睇下佢之後嘅轉變啦。係啊，食住瘦之後，當然九成係食嘢嘅。係透過飲食營養，1成係運動，去特別做肌力鍛鍊，去改善啲胰島素阻抗問題。係啦，跟住下一章啦，就係大家心理準備啦。經過7個月去減咗70磅，經醫生評估喺2019年1月評估晒過，唔好自己停藥喎。佢就減咗糖尿藥啦。係啦，就係直情停埋糖尿藥啊！佢不斷其實三高藥俾醫生已經減到好低劑量，直情係2019年停埋糖尿藥，亦都喺明愛醫院咧嘅醫生話可唔可以採訪佢？點解可以減肥咁成功咁有效，同埋健康指標咁好？所以咧，我哋團隊咁努力去幫咁多人，好努力去教人哋食住瘦啊、營養管理啊，就係因為真係幫到好多人。例如你哋嚟交流會或者日後嘅課堂，有啲朋友原本要截肢嘅，要切腳嘅。收尾用3個月時間可以救翻隻腳，例如個建築設計師 Anai 咯，係啦，你可以問翻大家朋友，佢都好公開分享，去處理到佢問題，然後佢學識嗰啲方法，去學 Anai 佢自己3個月救翻隻糖尿病唔使截肢，跟住幫89歲嘅媽咪停埋糖尿藥，醫生決定幫佢停嘅，所以知識真係好緊要，仲要應用到嘅知識，各位記住聽到底，聽到底今日係好大嘅彩蛋，係俾到大家有好好嘅結尾嘅食療分享，同埋大家如果嘅延續點樣樣去學呢？同埋今晚如果去到最尾嘅朋友你會係有優惠去學阿星7個月減70磅呢個 program， 一樣可以處理到三高，幫到自己，幫到家人。好，下一張。咁講翻簡單啲啦，咁就糖尿病嘅成因一來就係我哋胰臟嘅 beta 細胞製造胰島素啦，身體唯一一種荷爾蒙可以通知個細胞敲門細胞去通知細胞攞糖用嘅就係胰島素，係唯一一個荷爾蒙。荷爾蒙唔複雜㗎，你當佢係 messenger，係一個信差 send message，好似 WhatsApp 咁，去通知細胞。係啦，就每個荷爾蒙往往都會進入一個叫做受體 receptor， 係啦，每個激素叫荷爾蒙，佢就通知細胞攞糖用啦。當你食咗啲澱粉質為例啦，食咗個三文治，血糖升高，跟住胰臟就會分泌胰島素，通知個細胞，喂，個受體敲一敲佢先，噔噔噔噔，跟住就攞糖用，跟住你因為你啲血糖唔可以逼喺血管咁耐咁樣，係啊，會好大件事噶嘛，血糖咁高，跟住就細胞啲肌肉細胞等等一啲器官就攞糖用啦。咁就但係當個胰臟開始一個人年紀大啦，或者其他原因啦，胰島素分泌不足咧，就影響到啦，因為佢負責通知細胞攞糖用嘅降血糖嘅荷爾蒙。另一方面嘅病理就係胰島素阻抗嘅，叫做胰島素敏感不足啦。大家成日聽啊，就話哎呀個主人你通知我啦。你食咗澱粉質落嚟，胰臟分泌胰島素，跟住收尾咧，胰島素要輕輕敲個細胞，個受體，喂，啲糖要入嚟啦，要用啦，唔係你冇氣冇力啦，肌肉啊等等，係啦，但係咧就唔應喎，開始因為可能個主人10幾歲開始已經食好多甜嘢、澱粉質啊各樣嘢，就不斷敲，跟住開始唔應機啦，就好似大家有部用 WhatsApp。係啦，佢話廢話啦，Sam Sir，梗係有啦。如果有個群組，每一日，因為我講過，係啊，荷爾蒙就係其實係一個信差 message。有個群組喺你一瞓醒，不斷每2、3個鐘有50-60個 message，50-60個 message，你好嘛？早晨、晏晝食乜嘢？呢啲咁嘅 message，大家會點咧？唔應機咯。你哋啲朋友即刻喺實體課話，或者係叫做靜音咯，係嘛？或者係忽略咗個群組咯，就係啦。當一個人長期飲食裏邊不斷推高啲血糖，胰島素不斷分泌，跟住不斷要個細胞敲門攞糖用，開始就唔應機。咁通常呢個叫胰島素阻抗維持10至20年，
慢慢就演變成糖尿病，特別90%以上就係二型糖尿病，即係話其實一型糖尿病就係個胰臟做唔到胰島素啊嘛。咁而家講緊咧就係話，即係其實好多人嘅胰臟其實分泌糖尿嗰個胰島素係 OK 嘅，不過咧係敏感度差嘅呢個問題，但係可以逆轉嘅，透過減肥控制飲食，陣間會再分享多啲。下一章。係啦，咁就多見於20-30歲就會有胰島素唔敏感啦，有阻抗啦，咁就之後就一步步就鋪路，就會係常見就二型糖尿病。咁下一張有啲教科書似教科書嘅資料俾大家睇下，就係啦，好簡單，就係傳統教科書成日都會話，當我哋血糖上升嘅時候，跟住胰臟就會派啲鎖匙，跟住咧我哋嘅細胞就有啲鎖頭。有啲匙窿嘅鎖匙就插落個匙孔度，跟住咧就打開，跟住啲糖就可以入到去個細胞，我哋就有 energy 有能量去用啦。你見而家正常嘅運作喎，不過我帶大家去遊歷一次，應該呢個 room 500人應該唔會咁樣嘅，但係有啲冇入呢個 room 冇呢個健康意識嘅人會點咧？香港人假設嘅食法，朝頭早沙爹牛麵加個凍奶茶。係啦，跟住加個多士，哇，血糖會唔會飆升啊？跟住胰臟就派好多鎖匙出嚟啊，係啊，跟住就咁啊插落個細胞個時窿度啦。咁久而久之啦，但係唔係喎，一次半次冇所謂喎，我未講佢插10幾年喎，呢個飲食習慣。但係去到 lunch，公司放 lunch 之前，血糖越上升得快就越快 drop 落嚟，可能11點幾已經喺個櫃桶公司 office 炒餅乾食咯。推翻高啲血糖唔穩定，有啲人會猛㗎，係啊，跟住之後 lunch 咁，都市人會食啲乜嘢咧？請問大家熟悉嘅係食啲咩咧？茶餐廳 A、B、C、D 餐，咪乾炒牛河啊、星洲炒米啊、蘇米肉粒飯啊、粟米肉粒飯，又係少蛋白質啦、高澱粉啦、高油啦，其實個胰臟好忙，繼續派好多鎖匙。好啦，跟住有啲人話下午茶食西多士，夜晚就出街食嘢，臨瞓之前就整個杯麵。其實你不斷推高啲血糖，你個胰臟就好忙。有一日個胰臟躺平咧，接近躺平咧就好大鑊㗎啦，因為唔夠胰島素通知我哋控制血糖呢個問題。所以下半 part Angela 導師會講有咩方案營養可以增加胰島素敏感度，同埋促進胰島素分泌。所以大家一定要聽到底，同埋結尾有一個好重要嘅分享，有一個好好嘅分享，同埋有彩蛋俾大家嘅。好，下一張。胰島素阻抗鎖頭多咗好多咯。頭先每個細胞得一個鎖頭，而家幾個鎖頭啊，唔應機啊，即係話唉，一瞓醒手機群組噼哩啪啦，幾十個過百個唔等使嘅 message 均落嚟，我唔應機啦，我阻抗啦。主人，你10幾20年嚟都係咁樣食嘢嘅，係啊。不過有個好消息就係透過營養係可以處理到，再加埋運動，運動好緊要㗎。雖然我成日話9-1咯。90%係營養飲食，但係嗰1成咧，你做帶氧運動、跑步又好、肌力鍛鍊又好，係有幫助嘅。運動行多啲路其實好幫助。特別咧，我想提短時間可以改善到胰島素阻抗，就係咧食完飯之後喐下啲肌肉啦，肌肉鍛鍊啦，因為你可以直接咧取啲血糖入你肌肉嗰度。所以有啲學員咧食完飯好識得㗎，行翻10個鐘頭啦。唔係行翻10分鐘啦，之後嗰個鐘頭咧行翻10至15分鐘啦，或者做下少少深蹲啦，做幾下，係令啲血糖係唔使靠胰島素可以泵入我哋嘅肌肉嗰度。咁所以咧，應該都會有啲 tips 俾大家嘅。下一張。咁有啲咩症狀可以睇到一個人有冇話就嚟有糖尿病咧？有個叫黑棘皮症，又叫黑色肌皮症。咁佢反映咗咧，往往就係啲皮層變厚啦。因為當一個人個血液胰島素濃度上升好高嘅時候，因為頭先講啦，因為開始有胰島素阻抗啦，不斷要製造胰島素，個血液入邊就會好高濃度，去令到皮膚變厚。因為皮膚細胞增長同埋色素沉澱，往往就會沉溺住喺後尾枕嗰度常見。另外就翼窩位係啦，即係我哋翼窩呢啲位置，或者係大腿內側嘅鼠蹊部，常常都喺後尾枕會見到嘅。咁當然呢個症狀唔係代表一定係已經係 P 糖尿病，即係會有糖尿病。但係往往當一個人胰島素濃度好高嘅時候咧，通常20-30歲已經見到。
咁呢個就黑棘皮症啦。當然，如果有啲女士係多，即係其實咧係多囊症，係啊，女士有啲多囊症就其實都有啲症狀都會反映咗喺後尾枕會有呢個症狀咯。咁就多囊症其實咧即係會影響到排卵，亦都係同胰島素過高有關。當然服食咗某啲藥物，有啲病都會導致有呢啲黑棘皮症，但係往往大家去留意下身邊嘅朋友啊，如果肥胖嘅。我搭車有時都會睇男士咁，好容易睇到啦。後尾枕肥胖嘅男士，中年嘅其實都有不少啊，因為香港都已經好多人有糖尿、有黑棘皮症嘅症狀。呢一個俾大家一個information 啦，參考。好，下一張。咁就大部分咧，我哋講緊就係二型糖尿病啦。一型糖尿病就係直情嗰個胰臟嗰個 beta 細胞做唔到胰島素，係少數嘅。咁大部分都係咧同即係我哋個飲食習慣啦、缺乏運動啦、肥胖啦、內臟脂肪太高啦、缺乏肌肉啦，都會其中一部分會導致二型糖尿病。咁當然有妊娠糖尿啦。咁今日唔係談論嘅範圍，今日主要我哋講緊二型糖尿，大部分人要正視嘅就係二型糖尿呢個問題。下一張先。大家去 cap 圖啦，呢個唔詳細講啦，就有3套常用嘅測大家有冇糖尿嘅問題。呢個好多孕婦咧，我教實體課都會講到，就係會飲75g 嘅葡萄糖嘅溶液糖水。咁之前要禁食12小時啦，係啦。正常嚟講，空腹嗰陣時咧就 minimal per liter 就係5.6，係啦，就低於佢就係正常嘅空腹嘅血糖。咁就2小時後飲完之後咧，應該都低於7.8嘅，低於7.8嘅。如果7.8至11度咧，就係前期糖尿病。11.1度或以上就係糖尿啦。咁另外有啲比較多啲人 check 篤手指，下一張睇先。呢個啦，如果屋企篤手指3.9至5.5度，就係正常範圍，空腹篤手指一樣5.6至6.9，跟住7度或以上。咁就7度或以上，可以監測下啦。家居篤手指，如果7度或以上咧，就應該持續1個禮拜，好多日都係咁咧，就應該去揾醫生 check 一 check。不過鼓勵大家可以 check 下飯後血糖。如果食完飯，食飯計食第一啖飯，進食之後計，我哋要2小時後食第一啖飯喎，唔係食到埋尾喎。7.8度嘅正常嚟講，係啊。如果唔係喎，我7.8至11咧就窄界，11.1度就係叫做糖尿咯。而 HbA1c 啦，好多糖尿病人醫生都建議佢3個月 check 一次，呢個就冇得呃嘅喎。啲人話篤手指見醫生之前抽血，食得清淡啲，低碳水化合物，呢個就 check 到你葡萄糖喺過去大約3個月，你個紅血球黐到幾粒葡萄糖，即係有會超標。一般嚟講，建議就係4% 至5.6% 咯。如果5.7至6.4咧，就已經窄界，6.5% 就係糖尿病。HbA1c 係一個好有參考價值嘅指標，亦都係一個可以反映到有冇衰老嘅指標，因為糖化咗啲蛋白質，影響到血管啊、皮膚等等。下一張。咁美國糖尿病嘅協會咧都講啦，HbA1c 6.5% 樓下要控制到，只要有啲糖尿病人，我啲 case 有啲係8度幾嘅，慢慢降到落7度幾等等啦。每降1% HbA1c 咧，嗰個有關嗰個病患嘅併發症，糖尿病唔可怕，可怕係併發症啊嘛，啲心血管疾病啊、腎病啊、糖尿上眼，會降低35至40%。大家要好積極去留意呢個數據。下一張，大家可以 cap 一 cap 圖，我鼓勵大家第時實體課咧可以嚟深入啲攞啦，啲碌屎同埋會詳盡啲講。GI 低升糖，好多人都聽過啦，就係55度或者樓下啦，食咗落去即係轉換做血糖速度低升糖嘅食物。我哋要穩定血糖，可以食多少少就係呢幅圖以下嘅食物啦。咩蕎麥麵啊、通粉啊，係啊，跟住就啲果糖、乳糖都係低 GI 啦，叫做好。下一張中度 GI 就56至69，紅糙米飯啦。只要其實咧好容易計一樣嘢，只要個食物佢比較粗粗鞋鞋，有啲纖維咧，佢都比較容易穩定血糖嘅。番薯啊咁樣，高升糖啦，就係以下呢度啦。大家知啊，白飯、糯米飯係好勁啊。嚟緊大家會唔會食粽啊？係啊，咁就大家真係會應下節食粽之前，我鼓勵大家可以食下啲纖維嘅食物打底，穩定血糖。食下菜打底或者纖維粉 supplement。咁呢啲咧70度或以上都係高 GI。不過特別提，可能西瓜打一粒星嘅，佢係主要係水分，雖然係高升糖，
係啊，100克嘅西瓜入邊得5克係碳水化合物，大部分剩翻都係水分嚟，5克係碳水化合物。咁所以西瓜咧食2、3片，糖尿病人係冇問題嘅。好，下一張。咁呢個啦，呢個比較 update 嘅研究啊，好新嘅研究，芬蘭嘅科研人員發現咗，原來鮮化花青素其實本身花青素即係紫色嘅水果蔬菜啦，或者係啲莓類都有花青素，都係穩定血糖。但係最新嘅研究發現咗，鮮化花青素嘅結構係更加幫到人哋預防二型糖尿病，好易記。紫色嘅植物食物篩除咗水果，水果有啲鉀，不過篩除咗水果，剩翻嗰啲就係鮮化花青素啦。即係話，例如啲乜嘢咧？紫薯啦、紫椰菜啦、紫粟米、紫蘿蔔、紫洋葱啦、紫心番薯啦，呢啲都係適量攝取，係可以有助係預防二型糖尿病。呢個係一個新嘅研究。好，下一張。以下有個清單係啦，就係有啲咩食材日常我哋你唔好一次過食晒喎，又係啊，就係每樣都係添落去日常嘅生活啦。苦瓜，唔知大家中唔中意食苦瓜？苦瓜其實對降血糖、調節血糖係好勁嘅，入邊有苦瓜甘，好有幫助。跟住番薯葉等等，薑黃啦、薑黃素啦，呢啲都有好有幫助。橄欖油一定要提，橄欖油本身會可以改善到胰島素嘅敏感度，係啊。呢個係好好，當然再秋葵啊、肉桂，大家 cap 呢個圖啦，咁可以日常膳食，可以加多啲呢啲菜式落去啊。好，下一張先。咁揀幾個 tips 啊，15個 tips。例如我哋進食嘅時候，例如11啦，11號就係話不妨你見到啲外國人、法國人、意大利人食麵包嘅時候會點樣點啲乜嘢？會點啲醋啊？係啊，橄欖油啊，醋真係可以穩定血糖嘅，降低個升糖指數。所以大家有時食麵咧，喺麵檔咧會唔會落醋啊？係啊，加醋啊，係啊，有助幫助。12就係食完飯之後去喐翻10至15分鐘，頭先講過。係有幫助嘅，去穩定血糖。13瞓覺，瞓覺咧，如果你唔夠咧，即係5小時都唔夠咧，你第二日嘅胰島素敏感度已經下降。咁另外揀多一個啦，跟住一陣間有啲資料再俾大家，就係第4啊，小碗小碟。我成日都分享牛津大學做嘅研究，原來有啲餐具嘅顏色咧係可以抑制食慾。你帶個飯盒細啲，原來紅色嘅餐具個飯盒可以降低一個人食慾㗎。係，所以同大家分享呢個 point。咁接住而家同大家分享一個短片，係關於飲食次序嘅。台灣營養基金會董事吳映蓉發文話，佢連續2個朝頭早都食一模一樣嘅食物，份量都相同，唯一嘅變化就係食嘢嘅次序。佢詳細記錄咗血糖嘅變化，竟然有非常之咁大嘅分別。順序1係先食水果，之後就係飯、菜、豆漿，再到蛋。佢話血糖就好似雲霄飛車咁樣波動，開始食嗰陣血糖值係98，唔夠20分鐘就飆到上164，但又跌到60，之後先再慢慢爬翻上嚟。2個鐘之後，血糖先至爬翻到93，去到第200分鐘，血糖值就去到103。而第2個次序就係先食蛋、豆漿、菜，之後係飯同埋水果。咁樣食嘅話，血糖會慢慢升高，再慢慢下降，由一開始嘅95，大約1個鐘之後，慢慢升到132，之後再慢慢下降，當中係冇跌到低血糖嘅情況。若果想緩和飯後嘅血糖，明顯都係要將糖類擺後面食。但到底應該要先食蔬菜，定係先食蛋白質呢？佢解釋其實都係可以㗎。佢講到前面嘅測試係為咗要了解血糖增加嘅速度，所以先刻意將唔含糖分嘅蛋白質食物擺咗喺最前面食。喺實際生活裏邊，佢自己食飯嗰陣都經常將蛋白質同埋菜撈埋一齊食。佢提醒控制血糖，除咗食啱次序之外，亦都要慢慢咁樣食。根據今年2月刊登喺營養素期刊嘅一項研究話，食得比較慢嘅人，比食飯食得快嘅人，可以更加顯著控制血糖嘅升高。係啦，跟住大家見到嘅顯示啦，就係食嘢要慢慢食，同埋食我哋澱粉質啊、糖類擺喺後邊。之前要食咩啊？就係菜類啦，
纖維高嘅同埋蛋白質食物。咁有啲朋友成日話練 gym 啊，要食高蛋白質食物，我俾少少一個分享啦，就係關於高蛋白嘅刺客。有啲人話：哎呀，咁就得啦，求其食啲啊午餐肉啊、腸仔啊呢啲啊呢啲食物，其實係好高危嘅，因為入邊咧進食咗之後咧，係啦，會有啲致，因為已經係一級嘅致癌物嚟嘅，加工肉類，好影響到我哋腸道健康等等。咁呢啲大家注意啦，同埋素肉，有啲朋友話啊食素肉健康啊，但係唔好要注意啦，你睇翻啲標籤入邊嘅飽和脂肪好高，往往入邊加咗好多食用油啦，係啦，棕櫚油啊。一啲椰子油啊，同埋加咗好多味精。味精有個功能嘅，就令到一個人越食越想食嘅。咁當然啦，有啲人做完 gym 吉啲魚蛋食啊，或蜜汁叉燒啊，呢啲都係高糖高鹽。而蟹柳提一提啦，一個陷阱嚟嘅。蟹柳係咪真係蟹咧？係澱粉嚟嘅。佢排佢個 ingredient 個配料表係第一位係澱粉嚟嘅。咁所以大家咧可以精明啲，問翻會後。我好鼓勵大家讀Body Fit DIY，我教大家點樣揀一啲好嘅蛋白質食。而最後咧，亦都分享一個標籤乳化劑 E466、E433，陳家亮教授，前中大醫學院院長、腸胃肝臟科嘅教授啦，專家。特別 E466啦，你其實咧，聽日大家你去便利店咧，望一望所謂高鈣、高蛋白質嘅好多紙包飲品咧，佢哋都有 E466嘅，佢會導致糖尿肥胖、腸道炎症，甚至乎大腸癌嘅。所以大家好希望喺營養班咧，我哋亦都會有食物標籤嘅一堂俾大家知道。咁最後大家紅糖四寶送俾大家，大家 cap 咗圖之後，我而家交俾我哋話9A 營養講師 Angela 同大家分享啦。有請 Angela。好，咁啊，大家可以俾啲回應啦，喺個 chat room 度。多謝 Sam Sir 頭先咁多嘅一啲小 tips，教我哋點樣喺飲食上可以注意到改善呢個糖尿嘅問題啦。咁我都簡單介紹下自己先。我本身係一個會計師嚟嘅。咁點解會變咗做一個營養講師同埋體重管理教練呢？因為我自己都好注重自己同屋企人嘅健康啦。我有2個小朋友啦。咁我好開心咧，係我學咗營養之後咧，係真係改善咗好多嘅一啲嘅身體嘅自己同一家人嘅身體嘅問題嘅。咁啊，例如我幫我先生16星期減咗16kg啦，咁啊睡眠窒息症冇咗啦，咁亦都幫我嘅即係老爺奶奶啊、爹哋媽咪咧改善咗好多唔同嘅問題，例如啲三高嘅問題啊，一啲嘅唔需要通波仔啊、糖尿眼嘅問題冇咗啊，甚至咧係逆轉咗一啲嘅心臟衰竭啊、腎衰竭、肝衰竭嘅一啲嘅問題嘅。咁所以咧，我真係好中意用營養咧去宣揚用營養調理咧去幫人改善一啲嘅健康問題嘅。好，咁啊，首先我哋今日嘅主題係控糖啊嘛，咁啊講糖尿病啦。我想話咧，大部分嘅糖尿病咧都係食出嚟嘅。係啊，咁雖然有啲人話咧唔係啊，我父母有糖尿病㗎，我嘅糖尿病係遺傳翻嚟㗎。咁但係我會話咧，真係 DNA 嘅遺傳咧係比較少嘅。呢個我哋叫做一型嘅糖尿病，係佔少過5% 嘅人士嘅糖尿病人士咧係一型糖尿病嘅。大部分嘅朋友咧都係二型糖尿病嘅。二型嘅意思咧，好多時咧就係你慢慢用，即係慢慢一啲嘅你嘅飲食習慣，你遺傳咗父母嘅飲食習慣，食咗幾十年之後咧，慢慢就出現咗一啲嘅症狀啦。咁所以咧，食出嚟嘅問題咧，最佳嘅處理方法咧就係用營養去處理啦。好，咁咧我今次咧就用咗 AI 生成咗一幅圖咧嚟幫我講解咧，我哋點樣喺唔同方面咧係可以控制到我哋嘅血糖嘅。咁啊，首先我哋睇啦，左手邊開始睇起，你就當咧我哋好似食咗好多嘢之後咧，咁啲糖分咧，咁就會放咗好似隻船仔咁，有支蠟燭嘅船仔咁樣咧，就喺條河度。個河咧，你就當佢係一個血管啦。係啦，我食咗嘢係跟住係消化，跟住吸收咗之後咧，就會去咗血管度嘅。咁河入邊嗰啲人咧，你就當佢係一啲胰島素。咁佢就幫手運，你當係幫手將啲船啦，就拎到去咧右邊嗰度咧，岸上面嘅人咧就好似我哋身體入邊嘅細胞，佢就運用呢啲嘅血糖嘅。咁我哋點樣可以有效控制喺河入邊嘅一啲嘅蠟燭、一啲船仔嘅數量咧？第一，咁啊當然左邊睇起啦，就係我哋要減少糖分嘅吸收或者減慢糖分嘅吸收啦。咁另外咧就係中間嗰啲胰島素嗰啲工人咧，佢嘅反應快啲。係啦，或者我哋有足夠嘅工人咧，都可以幫助到我哋快啲運送到啲船仔過去嘅喎。
咁另外咧，右邊嗰啲嘅細胞咧，如果佢可以加快我哋嘅糖分嘅運用啦，或者加快我哋嘅新陳代謝，佢需要多啲嘅呢啲嘅血糖咧，都可以幫到我哋控制到血糖㗎喎。好啦，咁我哋可以透過營養素去幫我哋做到呢件事嘅。咁講到用營養素咧，其實揀品牌係非常之重要嘅。咁而我哋選用嘅品牌咧係流催樂呢個品牌。點解揀佢咧？因為佢係全球唯一一個有自己獲認證嘅有機農場嘅營養品品牌，即係話佢啲營養品咧係由自己嘅有機農場嗰度嘅植物嗰度啦、農作物嗰度啦係提煉，咁甚至佢係由泥土、種子、種植、收割製成營養品，自己公司一條龍服務咧，咁所以佢嘅品質同埋佢嘅安全性咧係有保障嘅。同埋咧係由有機嘅原材料提煉到嘅營養素咧，其實我哋身體嘅生物運用率啊，同埋個安全性真係高好多。佢甚至咧係好嚴謹到咧有一個全程追溯，即係佢有方法咧可以 trace 到咧追溯翻咧我哋手上嗰樽嘅營養素，佢究竟係邊個批次嘅農場嗰度，邊塊田邊批種子嗰度，或邊批農作物嗰度咧，佢係有方法 trace 到嘅。咁所以俾到一個信心同保證俾我哋嘅。咁佢而家咧已經超過90幾年歷史㗎啦，亦都係全球銷量第一嘅營養品品牌嚟嘅。好啦，咁啊頭先講咗啦，我哋第一步咧可以減少糖分嘅吸收啊嘛。咁當然喺飲食上咧，我哋可以食少啲啦，第一件事。但係有時都好難控制㗎喎。我哋真係去到應酬啊，或者係有啲出街食飯啊，甚至係生日啊，或者一啲嘅場合啦，我哋點都無可避免地咧要吸收到一啲嘅糖分嘅。咁第一樣好幫手咧就係無糖二啦，佢咧係可以幫我哋咧減少到糖分嘅吸收喎。因為咧本身糖分咧係一個好長嘅，我哋叫做澱粉質啦，係一個好長鏈嘅一個複合糖啦，我哋叫做你當佢一串好長嘅鏈，一啲我哋有啲碳嘅羥排嘅一啲物質嚟嘅。咁第一步咧，我哋身體其實有好多唔同嘅酵素，或者我哋叫做酶啦，係一啲嘅，佢咧就可以首先有個 alpha 澱粉酶咧，就將呢啲咁長嘅澱粉鏈咧，就變成為即係變成為雙糖。即係兩粒糖黐埋嘅啫，咁就可能係麥芽糖或者蔗糖啦。咁跟住再要經過咧 alpha 嘅糖苷酶咧，佢就可以將呢啲嘅雙糖咧變成單糖葡萄糖咧，咁我哋身體先至可以吸收嘅。咁而無糖二入邊咧嘅腰豆精華咧，佢就可以首先阻擋咗第一步，將佢由複糖變成雙糖嘅時候咧，佢就可以阻擋咗佢嘅呢個澱粉酶嘅工作。咁第二咧，佢亦都有呢個大豆精華咧，佢可以阻擋到咧第二步由雙糖變成單糖，佢呢一步咧都可以阻擋咗。咁變相咧，佢就可以減少咗我哋身體咧吸收到呢啲嘅葡萄糖啦，亦都可以減慢到個速度啦。好，第二咧減慢糖分吸收咧，咁頭先 Sam Sir 段 video 咧都俾咗啲 tips 我哋啦。原來咧，我哋食有糖分嘅嘢嘅時候咧，加埋有蛋白質嘅嘢一齊食，或者加埋有一啲嘅一啲纖維嘅嘢一齊食咧，可以減慢到我哋糖分嘅吸收嘅喎。所以出街食飯咧，最好我哋首先嗌碟菜啊，跟住先食啲蛋白質嘅嘢啊，再食一啲嘅澱粉質嘅嘢，咁會好啲嘅。咁但係呢樣嘢容唔容易執行咧？其實都幾難嘅。出街食飯嘅話咧，你都首先好難嗌碟菜啦。就算你嗌咗咧，你都好難控制到個 waiter 佢嘅送菜速度，究竟係送碟菜俾你先啦，定係送碟肉俾你先嘅？通常都俾碟肉你先㗎嘛，係咪？咁所以都有啲難可以做到呢件事嘅。咁所以咧，我哋自己可以控制嘅咧，就係如果我哋食嘢嘅時候，譬如我哋係出街，譬如飲茶之前，我哋先將一條纖維粉咧倒落水度飲咗先咧，就好似我哋食咗菜落肚先，減慢咗我哋嘅糖分吸收啦。蛋白質都係一樣嘅。如果我哋可以飲咗啲蛋白質嘅蛋白質粉嘅飲品落肚先咧，咁亦都係可以減慢到我哋嘅糖分嘅攝取㗎噃。咁所以咧，佢就呢兩樣，即係大家記住啦。蛋白質嘅食物啦，纖維嘅食物啦，其實油分嘅都得嘅，一啲靚嘅油啦都得嘅，可以減慢到我哋嘅糖分嘅吸收嘅。好，咁所以平時咧，我哋都好鼓勵大家咧，早餐嗰方面咧，可以轉咗做呢個 healthy mix 嘅一個營養早餐，因為咧經過一晚瞓覺之後咧，朝頭早起身咧就係身體最吸收營養嘅時候嘅。咁如果我哋係食緊嘅包啊，
一個茶餐廳嘅 ABC 攤嘅啲粥粉麵，即係啲粉麵啦，又或者係一啲茶樓嘅一盅兩件啊、叉燒包啊嗰啲咧，其實都係有好多嘅糖分嘅。咁一食落去咧，我哋嘅血糖就會飆升得好快㗎啦。咁相反，如果我哋用呢個 Healthy Mix 呢個早餐咧，佢係一個營養均衡，有齊晒7大營養素嘅早餐。最重要，佢亦都有纖維，有足夠嘅蛋白質喺度咧，係令到我哋亦都佢有部分嘅碳水化合物嘅，佢可以俾到能量我哋，但係咧佢又可以令到我哋嘅血糖穩定㗎喎，咁就令到我哋咧有足夠嘅能量應付朝頭早嘅工作，亦都係有專注力同埋有精神去工作嘅，所以係一個好建議嘅一個營養早餐。好，咁跟住第三步啦，我哋就可以提升胰島素嘅敏鋭度啦。咁其實咧做運動係可以做到呢件事嘅。如果你可以咧做到譬如30分鐘嘅一啲嘅中高強度嘅一啲嘅運動咧，其實你嘅胰島素咧提升到個敏鋭度咧都唔錯嘅，可以有個幾持續嘅一個效果嘅。咁如果你一個禮拜可以做到3-4次咧，咁就非常之理想啦。咁但係好多時咧，香港人都好忙或者未必做到咁多運動咧，其實咧營養方面咧都有好多嘅唔同嘅礦物質咧係可以幫我哋做到提升胰島素敏鋭度嘅嘢嘅。咁譬如啦，就係 chromium。呢個嘅物質咧，其實佢可以提升胰島素嘅敏鋭度嘅，可以增加到咧胰島素個受體嘅數量啦，促進到胰島素咧嗰個受能一啲嘅專業少少嘅名詞啦。總之咧，佢就可以令到我哋提升到胰島素嘅敏鋭度咧，令到我哋嘅血糖咧係可以快啲入到去細胞嗰度嘅。另外咧，其實硒質都有同樣嘅效果嘅，佢就唔同嘅一個嘅化學過程啦。佢嘅作用咧就係佢係抗氧化，佢可以保護到我哋嘅胰島素嘅胰島 beta 細胞，即係我哋製造胰島素嘅一個細胞啦。佢可以正常運作地咧，咁就可以促進到我哋嘅糖分嘅代謝啊，可以令到我哋糖分嘅運用更加好咧，從而可以即係控制到個血糖嘅。咁而營養素方面咧，我哋就有。首先啦，好建議大家食呢個多寶營養片。其實咧，佢3粒已經有20幾種，佢係由20幾種唔同顏色嘅蔬菜水果提煉，有40幾種嘅營養喺度，而當中亦都有鉻啦同埋硒喺入邊嘅。咁如果覺得3粒係有啲麻煩嘅話咧，呢種多種維他命丸咧，佢1粒鉻已經有20幾種嘅維他命礦物質嘅啦。咁入邊咧亦都有呢個鉻啦同埋呢個硒質嘅成分喺入邊嘅，大家可以參考翻。好，咁另外啦，到第4步咧，我哋就係要加快呢個糖分嘅代謝啊嘛。咁咧，我哋幫到我哋身體做呢個加快代謝嘅咧，維他命 B 就不可缺少啦。佢可以提升到我哋唔單止係糖分啦、蛋白質啊、碳水化脂肪啊，佢都可以咧幫助我哋將呢啲食物咧推去燃燒咧，變成能量嘅，咁就從而咧可以提升到呢個糖分嘅代謝。另外咧，我哋糖分嘅代謝咧，其實都係靠個肝去做嘢嘅。咁呢個乳嘅果精華咧，咁佢就可以有效地咧提升我哋肝細胞嘅功能啦。咁亦都可以提升令肝細胞再生嘅，咁就可以咧令我哋加快到糖分嘅代謝啦。咁除咗加快糖分嘅代謝之外咧，我哋加快細胞整體嘅一個新陳代謝咧，都非常之重要嘅喎。咁就等於頭先嗰幅圖入邊咧，就你有多啲工人喺度攞嗰啲船仔咧，咁亦都係可以令到我哋嘅血糖控制得好好嘅喎。咁 Q10 就係其中一種營養素咧，佢就係可以幫我哋提升新陳代謝。佢喺細胞係啦，粒線體嗰度幫我哋提升嘅，俾到個能量我哋細胞，令到我哋更加有活力嘅一個營養素啦。另外，我哋近排新出嘅一個產品，肌原因活嘅飲品咧，佢都係咧係針對我哋細胞嘅抗氧化啦，令到我哋咧係可以提升到細胞嘅新陳代謝咧，從而都可以控制到血糖㗎噃。好，咁頭先都Samson 都提咗好多次啦，Body Fit 咧對控制糖尿都好有幫助㗎喎。點解咧？因為正正我哋 Body Fit 唔係幫你減重咁簡單嘅，佢主要係透過幫你提升新陳代謝，從而咧你咪可以消耗到啲能量，從而達到個減重效果。所以咧提升咗新陳代謝之外，自然你嘅血糖都會控制得好好㗎喎。咁對呢個 Body Fit 有興趣嘅咧朋友咧，記得留到最尾聽埋我哋嘅彩蛋係啲乜嘢啦。好，咁另外咧，今日都想俾個好消息大家嘅，我哋嚟緊咧都會推出一種新嘅一個產品，係一個漢本嘅產品，我哋叫做漢本萃嘅恆怡飲品，佢都係專針對我哋控制血糖嘅一個新產品嚟嘅喎。
咁首先咧，咁啊同大家講下少少中醫入邊嘅少少理論啦。原來咧糖尿病喺中醫學入邊咧，好耐以前已經有噶啦，就叫做消渴症啊。係啊，佢係令到咧我哋上燥啦，就係糖尿病嘅人咧成日會覺得口渴，成日會想飲水嘅。咁另外佢哋都會有下虛嘅問題，就係咧腎陽虧虛啊，就係佢哋嘅腎係會比較弱啲啦，係啦，咁係會有呢個問題。同埋咧，其實糖尿病嘅人咧，一開始佢係會消瘦咗㗎，係因為其實佢啲細胞攞唔到血糖啊，咁係慢慢咧啲細胞冇即係你冇能量咧，其實係會令到個人咧係會消瘦嘅。咁所以咧呢個就係中醫嚟講，佢點樣睇呢一個糖尿病嘅問題啦。好，咁啊，頭先 Sam Sir 都有提過啦，係啦，咁其實咧，真正有糖尿病嘅人士咧，大概係10% 嘅人士，咁但係原來咧，有大概40% 嘅人士咧，佢係處於呢個糖尿嘅前期，即係話佢未去到空腹血糖7以上，或者係餐後嘅血糖值係11.1以上，但係佢又已經唔係一個正常嘅範圍。係啦，係一個叫做糖尿前期嘅一個狀態。咁其實呢段時間我哋已經可以做嘢㗎啦。醫生就話俾你聽，你冇乜嘢嘅，係啦，都未到糖尿病咁樣。咁因為佢要等到你有糖尿病先可以俾藥你啊嘛。咁但係我哋營養就唔同啦。我哋喺糖尿前期呢段時間咧，已經可以做好多嘢去令到咧逆轉翻呢個問題咧，等你嘅血糖你去翻一個正常嘅水平。呢樣嘢非常之重要啊，因為咧頭先Sam Sir 都講咗糖尿同有唔同嘅症狀係有關嘅，其實同糖尿有關嘅併發症咧係有100多種嘅，咁所以我哋控制好血糖咧係對所有即係好令到你嘅人咧係更加健康嘅，係啦，咁呢度都提咗啦，就接近係有40% 嘅人士係有呢一個糖尿前期嘅問題，我哋真係要正視。好，咁啊，再用另一個比喻咧嚟同大家講下，究竟血糖喺身體入邊係點樣嘅咧？你就當啦，你途中入邊嗰啲車咧就係啲血糖，咁而嗰啲交通警咧就係胰島素咁啦，佢就控制啲車嘅流量啊，咁樣佢就令到嗰個閘門開啊，等啲車咧就可以去到戲院度，咁啲人可以入去睇戲咁樣嘅。咁而我哋咧控制血糖咧，就係頭先都提過啦，就係我哋一係咧就控制個攝取嘅量啦，或者我哋嘅個吸收嘅速度太快啦，引致我哋嘅血糖上升。另外咧就係好多時我哋係有機會係因為胰島素分泌不足，或者咧你胰島素分泌夠，但係你胰島素有抗阻咧，都會令到我哋咧嘅血糖上升㗎喎。咁所以啦，如果我哋可以做到幫我哋減少或者控制到呢個車嘅流量啊，或者車嘅速度啊，亦都令到我哋身體有足夠嘅交通警喺度控制住個閘門嘅開合啊，令到啲車好順利、好暢通咁樣可以入到去嘅話咧，咁就可以控制到我哋嘅血糖啦。好，咁同埋咧，如果我哋持續地即係唔夠警，唔夠呢啲交通警嘅話咧，我哋會有啲咩情況咧？我哋嘅車咧就會塞晒喺條路度啦，同埋咧，其實個戲院入邊咧都冇客人入去睇戲咧，冇觀眾入去睇戲咧，其實佢會持續不斷地發出飢餓嘅信號咧，咁令到我哋有飢餓感咧，我哋會不斷食嘢咧，咁亦都會加重咗個糖尿病嘅問題嘅。好，咁所以咧，我哋嘅科學家咧就好犀利，佢就研究咗好多中國嘅一啲嘅古方啦，係啦，加埋我哋現代化喺啲植物度去研究，究竟佢邊啲嘅有效成分係可以對控制血糖有幫助嘅咧？佢就揀咗呢4種嘅嘅成分啦，去製造我哋呢個嘅恆怡嘅一個飲品嘅。咁首先咧，可以幫助我哋咧消渴嘅咧潤燥嘅咧，就係有呢個桑葉同埋呢個烏梅。咁相信大家都即係可能平時可能打邊爐啊，都或者有時熱氣嘅時候咧，都會飲呢個烏梅湯啦，係咪啊？烏梅汁啦，咁或者係啦呢個梅汁啦，咁都會覺得啊飲落去咧酸酸地，好似令到我哋生津止渴嘅作用嘅。咁桑葉啦，都係一啲有即係大家即係不嬲都知道佢對糖尿其實係會有控制嘅、有幫助嘅作用嘅。咁另外咧，科學家都揾到咧，肉桂啊，同埋呢個胡蘿蔔子咧，都係可以對我哋嘅腎啊，對個腎嘅功能啊，改善個腎虛嘅情況咧，都係有幫助嘅。咁而製造到呢個恆怡嘅呢個飲品啊，咁聽到呢度咧，有啲人就話：咦，咁我係咪自己煲多啲呢個
酸梅湯啊，咁飲多啲咧，其實都會有幫助啊，食多啲肉桂啊，咁樣都會有幫助啊。咁係嘅，但係我想話咧，你知唔知你整嘅呢個酸梅汁入邊有幾多嘅有效呢個紅果酸呢種針對控糖有幫助嘅成分咧？其實真係唔知嘅，同埋你會唔會日日走去飲咧？都唔會嘅。咁所以科學家就好好，佢係將我哋喺呢啲嘅成分入邊咧抽取咗佢好珍貴對呢個控糖有幫助嘅成分咧，而製成一個細細包嘅一個嘅濃縮咗嘅一個恆怡嘅飲品。細細包已經可以飲到一個好足夠份量，改善到我哋呢個控糖嘅功能嘅啦。好。咁佢可以做到啲乜嘢咧？佢可以增加我哋嘅糖嘅消耗啦，可以降低我哋對糖嘅慾望啦，同埋減少糖分對我哋身體嘅傷害嘅。咁首先啦，佢可以刺激到咧我哋嘅身體咧按需要咁分泌胰島素，係啦，呢個好重要，按需要喎。即係如果你係如果你要打血糖、打胰島素嘅話，你究竟要打幾多咧？太多又唔得，太少又唔得喎，你好難控制嘅喎。咁亦都係，如果本身食緊藥嗰啲人，咁食唔食得呢個產品咧？其實係得嘅，因為佢係幫你提升翻本身胰臟嗰個自然地按需求分泌胰島素呢個功能，係啦，令到我哋嘅胰島素嘅敏鋭度咧係可以提升嘅。咁研究指示咧，可以令到咧我哋嘅胰島素嘅敏鋭度咧提升到47%咁多嘅。咁另外咧，佢亦都係可以降低到咧我哋呢個對糖嘅一個慾望啊。佢可以調節到咧 GLP-1，即係 GLP-1呢一個嘅胰高血糖素樣肽1呢一個嘅成分嘅。近排呢個成分咧，其實都好出名，唔知大家有冇留意到咧？近排有隻瘦瘦針啊，連 Elon Musk 都用嘅一個瘦瘦針咧，令到佢呢間公司嘅股價大升嘅一種產品。其實佢就係呢一種，即係打呢一種嘅激素咧入身體度咧，令到我哋對糖分、我哋嘅食慾降低咧，從而可以做到減重嘅效果嘅。本身呢隻激素咧係可以控制血糖嘅，即係科學家就研究到啊，佢對減重都有幫助喎。咁就有啲藥廠啦，就製造呢啲嘅瘦瘦針出嚟。咁其實佢始終人造嘅激素打落身體度好唔好咧？佢會唔會激發到我哋啲細胞有唔同嘅一啲嘅不良反應咧？其實真係唔知道。最好嘅方法，梗係令到身體製造翻適量嘅呢一種物質，從而咧令到我哋可以降低到我哋嘅，即係我哋有個飽肚感啦，抑制到我哋嘅下丘腦咧，唔好再發出呢個飢餓嘅信號咧，亦都係可以咧令到我哋即係吸收嘅糖分減少嘅。咁而呢一個恆怡嘅呢一個配方咧，研究指出咧，可以增加餐後即係食飽咗之後咧，我哋嘅 GLP-1嘅一個嘅水平咧，可以增加到40% 嘅喎。咁食飽飯又飽足，咁你咪唔會再去揾啲甜嘢食咯，係啦。好，咁另外咧，佢可以減少糖分嘅對人體嘅傷害。咁頭先 Sam Sir 都略得提過嘅，其實如果我哋血糖高嘅話咧，佢係傷害緊我哋啲細胞，我哋啲蛋白質咧係有一個糖化嘅反應咧，而引致好多唔同嘅健康問題嘅，佢都會幫助到啦。另外咧，佢都可以令到我哋嘅空腹嘅血糖值咧降低到36%，同埋令到咧我哋餐後嘅血糖咧係一個穩定嘅一個水平，咁樣從而咧就可以改善到我哋嘅血糖問題啦。咁所以我會話恆怡呢種產品啦，佢唔單止係控糖咁簡單，係啦。佢首先可以幫我哋控糖，可以對我哋嘅即係對血糖管理啦。其實佢對減重好有幫助。如果貪靚嘅朋友咧，我哋想減少我哋嘅皮膚嘅糖化咧，呢個其實佢都係好大幫助嘅。好，咁而究竟呢種產品我哋點樣可以買到咧？而家仲係配售階段嘅。如果有興趣嘅話咧，你問翻 send 呢條 link 俾你嘅朋友咧，點樣可以早啲可以開始試用呢個產品，早買早享受。咁而6月2號咧都會係呢個產品嘅公開發售嘅。好，講咗咁多啦，不如我哋聽下一個用家分享嘅朋友分享啦。咁佢Winnie咧本身自己係有糖尿病嘅，咁佢之前咧就係透過飲食同埋啲嘅營養素嘅配搭咧，就令到佢嘅血糖咧就穩定咗好多嘅。咁呢個時候我將個時間交俾Winnie啊。Hello，大家好，聽唔聽到我講嘢啊？想問下。聽到。
聽到好，好咁我叫 Winnie 啊，就係咁嗱，我希望我突然間放張相出嚟咧，唔會嚇親大家啦。事緣因為我係有血糖問題嘅，咁其實我最嚴重嘅時候有10幾度㗎。咁嗰張相咧係我隻腳嘅一個傷口比較嚴重嘅，咁大家真係要有心理準備啦。麻煩唔該，而家放我張相出嚟啊，唔該。係啦，嗱，咁大家會見到啲日子咧，就係由細傷口去到大傷口比較嚴重啦，跟住去到我復原啦。嗱，咁其實我想講翻我個 story 咧，就係咁話說幾年前我有一次意外就整親我隻腳嘅，咁其實只係表皮嘅少少傷口嘅啫，咁以為好小事，咁所以就冇去特別護理個傷口啦。咁點知過咗1、2個星期啦，個傷口居然慢慢惡化，就變成一個大範圍嘅傷口。咁終於我就去咗睇醫生嘅，大概睇咗3次左右。咁當時醫生就有開藥俾我啦，主要都係類固醇啊同消炎藥呢一類啦。同埋醫生又見到我個傷口含膿啦，咁醫生就話有需要嘅話就要開刀。咁跟住我就開始食得驚啦，於是我就揾咗 Janice 做營養諮詢啦。咁當時佢教我食嘅營養分量都比較多嘅，咁同埋係大量嘅蛋白質啦。咁跟住就係教我用魚油丸啦、橄欖油同埋胡蘿蔔素去敷傷口嘅。咁大概2個星期左右啦，咁我個傷口就開始慢慢結焦同埋愈合啦。咁如果 OK 嘅，可以麻煩幫我收張相啦，唔該。咁跟住之後咧，Janice 就開始教我用Healthy Mix 去做營養基礎嘅。咁每朝一杯去穩定個血糖啦。咁當然唔少得就仲有飲食配搭啦。首先就係戒咗粥粉麵飯啦，同埋糖。咁當時每餐咧，我都會有蛋白質啦、纖維啦、菜同埋好嘅油脂嘅。咁另外就係低 GI 嘅生果。咁當時我每朝飲完一杯 Healthy Mix 之後咧，跟住就會食一隻烚蛋啦，同埋一隻牛油果。跟住就係濕條紋啦，咁有大量嘅魚油丸啦、胡蘿蔔素啦、維他命 C 同埋護肝等等啦。咁過咗一段時間之後咧，我嘅血糖就大大改善，去到5點幾度。咁而且我仲有一個意外嘅驚喜，就係成功瘦身。當時我去 Amway 個體驗館嗰度上磅啦，咁就 check 到自己嘅體重啦，同埋 BMI 嘅數字等等，都係好靚仔嘅。咁最後就好慶幸自己接觸到 Amway 呢個平台。咁我上咗好多營養班啦，學咗好多營養知識俾自己，知道咗好多營養素對身體嘅好處同功效。咁我相信我嘅飲食操行係超過80分，咁所以 Janice 先至推薦我俾 Sam Sir 做今次嘅分享嘅。咁多謝晒 Sam Sir 同埋 Janice 啊，拜拜，交翻俾 MC 啦。好多謝3位嘅分享啦，咁咧大家唔好走住，仲有彩蛋時間未講㗎。咁咧聽完今晚嘅講座咧，我相信大家都會好有信心。咁但係如果想知多啲，咁就不妨行動啦。我哋個平台咧定期咧都會營養培訓嘅班會舉行嘅。咁聽日真係咁啱，聽日星期一2個時段，早上11點同埋夜晚7點半。個營養班嘅題目就係講健脾護肝，頭先有提到護肝對控糖十分重要，所以快啲揾介紹人咧去幫你安排上堂啦。另外就係頭先都提到乜嘢叫 body fit 咧，咁嚟緊星期4咧就有我哋一個簡介嘅交流會，唔使錢嘅。咁呢個方法咧已經有好多人印證咗係非常有效，非常容易執行減重，咁咧不妨都要過嚟了解下啦。另外就係個彩蛋時間啦，請截圖嗱，通過呢一張相，如果大家都認真有決心想去實行呢一個減重順便管理埋個血糖嘅話咧，9折可以咧參加呢一個邊學邊行動嘅一個課程。
360蚊咧就可以咧嚟緊5月29號連續3個星期四咧夜晚過嚟上堂，見到頭先我哋啲咁專業嘅教練啦，就會親自教你點樣去做。好啦，咁今晚咧就好多謝大家啦，留到現在啦，同埋都好好管理好血糖，做翻身體嘅主人。好，今晚會議結束，拜拜。